咧出咗嚟呢一度市中心，有一個嘅燈光 show，類似香港嘅幻彩詠香江。咁你見到咧，天空上有啲雷射嘅燈光啦，啲大廈有唔同嘅燈光啦，係啦，咁咧就精彩啦，好多人一年一度，咁啊，好似係琴日已經開始咗㗎啦。大家見到咧就係歌劇院咧都係有啲燈光嘅效果喺度啦。好多人，另外咧嗰條橋喺前邊咧都係有啲燈飾喺度。哦，好熱鬧啊，係。嚇？喺邊度啊？見唔見到啊？睇下係咪先？啊，似啊，係啊，係啊，係藍十字星啊，係啊，冇錯啊，係啊，係啊，啱啊，係藍十字星嚟㗎。咁啊真係好旺啊！因為呢度覺得光好厲害。哦，嚟睇睇。哇，係，你有啲人群都犀利啊，真係，好多人，好多人。其實我哋星期一就走啦，今日咧已經係星期六，聽日聚會完咗之後嘅第二日咧我哋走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啲展覽中心啊，好似係 museum， 哦，博物館啊，都好靚啊！呢度周圍都係有唔同嘅燈飾、燈光嘅效果喺度嘅，好多人啊，好似嘉年華會，大大細細都嚟呢度，同埋咧都封咗路㗎。嗱，呢度咧就係個碼頭嗰度啦，碼頭嗰度啦。咁咧就你見到咧上面有好多雷射嘅燈光效果㗎，係啦，閃下嘅。咁當然歌劇院就係最靚啦，因為歌劇院個平面嘅位置咧就好似一個熒光幕咁樣咯。香港海港兩邊嘅燈飾高樓大廈咧更加好睇，但係呢度真係唔錯啦，因為咧就地方大啦，歌劇院嘅嗰個成為一個好大嘅屏幕咁樣咧，都好有特色。香港嘅就係啦，知道仲有啲雀仔喺度做兵添，我哋睇到佢。